既然喺呢一刻，先生覺得我嘅社交圈好細，佢想變，只要佢想變就可以變㗎啦。決定權喺佢手上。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到咗天使神諭卡嘅占卜時間啦。今日我收到個先生嘅 message， 呢位先生40+ 啦，佢話俾我聽咧，而家人到中年，OK， 咁佢就覺得自己嗰個社交圈咧好細啊，唔知點算啊，佢覺得好悶啊個生活。咁佢問我有冇方法可以處理下喎，咁好啦，我哋試下開一個卡睇睇實際情況係點樣先啦。我好中意呢隻牌嘅，我覺得先生都做到一樣好叻嘅嘢，就係佢都發現到自己面對緊一個咁嘅問題，而且佢識得搵我，我覺得好叻。有一個人發現自己有狀況而識得搵方法去處理呢件事係勁嘅，我覺得。咁呢個先生係做到咗啦。喺呢隻牌度，其實我睇到有啲嘢噶啦，已經。不過我想開多隻牌，睇下個意見牌有啲咩先，我再加埋一齊講。嗱，咁先生剛才都有提過啦，佢覺得佢嘅社交圈好細，想睇下咩方法可以處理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而家開一個牌，意見牌睇一睇個狀況先。我睇到個卡牌嘅意思係話，所有嘢都係先生嘅選擇嚟嘅。既然喺呢一刻，先生覺得我嘅社交圈好細，佢想變，只要佢想變就可以變噶啦。決定權喺佢手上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既然先生 send 咗 message 問我，即係其實佢都想有改變呢個狀況，係咪？咁卡牌亦都講咗啦，只要佢想變就可以變嘅話，咁不如我哋抽到一個牌睇一睇，可以有啲咩方向令到呢位先生增大翻佢嘅社交圈子啊，好冇？因為其實好重要，好多人想改變現狀，但係佢哋唔想做出任何生活上嘅改變嘅話，如果喺咁樣嘅情況之下，你覺得呢個情況有冇可能變呢？即係你想唔係咁，但係你唔要去有任何嘅轉變啊，冇可能會喐嘅喎，所有嘢啱唔啱？咁但係先生係話佢覺得悶，即係佢見到呢個情況啦。我會覺得佢係想變嘅，只係佢唔知要點樣變啊。係啦，咁係有分別，有啲就係我唔想咁，我唔想咁，我唔想咁。你聽好多人有呢啲咁嘅情況，我唔中意咁，我唔中意咁，我唔中意咁。但係你問佢中意咩咧，佢答唔到你噶，佢答唔到你噶。嗱，如果睇緊片嘅人，你都有咁嘅情況嘅話咧，第一樣，請你改變呢個方法啦。你自己諗一諗啊！如果有個人成日同你講，我唔中意呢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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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其實都幾唔開胃噶。首先唔好去諗唔中意啲乜。嗱，呢個都有練習做噶吓。我假設我當食嘢先啦，我唔中意食炸，我唔中意食辣，我唔中意食酸。我假設3樣先啦。呢個第一行咯，寫咗喺張紙度。OK， 第二行。呢個係 no 啦，寫住 no， 跟住就唔食呢3樣嘢，係咪？跟住好啦，第二行 yes， 你中意食啲咩？寫嗰度。呢個練習係好多人都應該要做。我哋聽太多人都係咁，尤其是香港人。請不要否認，包括我自己，我有時都會係咁。我唔中意咁，我即刻都意識到，我就即刻改。唔係，我想要啲咩，我就即刻會提自己咯。我想要啲乜，提自己。可能聽到呢度會覺得有咩唔同啫？梗係有唔同啦。我唔要，其實好 negative 噶，好簡單，你諗一諗就知啦。你同一個朋友出街食飯，你問佢喂，食咩好啊？今晚如果嗰個人不斷同你講，我唔想食辣咯，唔食燒味啊，唔茶記，唔打邊爐，你其他你諗好呢個朋友1號，朋友2號就話泰國嘢都幾好，燒烤都 OK， 打邊爐都正喎。喂，你揀啦，不如1號朋友同2號朋友，你揀邊個？我諗唔使諗啦啩，應該唔會揀1號啩，係唔係啊？咁你諗一諗啦，你自己做緊1號啊，咁你覺得你自己會唔會係一個受歡迎嘅人？未必好討厭嘅，但係人哋未必會想搵你出街咯，係啊，未必好想見到你咯，尤其是食飯添。
好偶然咯，唔會成日咯。所以自己要首先要做咗呢一個咁樣嘅練習先，好唔好？咁好啦，我抽個牌俾先生先，睇一睇意見牌，話俾佢聽，佢做啲乜嘢嘢可以擴大翻佢嗰個社交圈子。呢個卡牌我睇到嘅係咩咧？請先生去做義工，乜嘢類型嘅義工都可以。其實好有意義啊！呢一件事，好多人對於做義工會覺得你係幫緊人。No no no， 你先係最大得益者。做過義工嘅人都應該會知道，如果真係用個心去感受下，最大得益嗰個係你，more than你服務嘅對象嘅。我自己都有去做義工，我嘅感受就係，哇，原來我做咁少嘅嘢，對方已經咁高興。我會覺得呢一個交流係好珍貴。所以我自己係好喜歡去做義工嘅。如果有朋友都有興趣做義工嘅話，可以 DM 我或者留言話俾我聽啊。做義工其實係真係一個非常有益身心嘅事。當你見到其他人嘅家庭環境啦、家庭狀況啦，反思翻自己擁有緊嘅嘢啦，你諗下你賺到嘅嘢係用錢都買唔到啊，係咪？做義工其實真係好好。咁如果有朋友睇緊啲今一集見到嘅話咧，如果你有知道有啲咩嘅招募義工嘅渠道咧，麻煩大家留言話俾我哋聽啊 ，share 俾大家知，等多啲人去參加，好唔好？咁如果有做過義工，又有經驗，又有啲嘢可以想同我哋分享嘅話，都可以留言同我哋分享下，可以感染下其他未做過義工嘅人，好唔好？做義工嘅範疇好多嘅，多到你想象唔到。咁最簡單嘅類別就純粹係可能兒童類啦、青少年類啦、長者類啦。另外有一啲咧就會專係去做一啲係少數族裔嘅人啦，又或者有一啲係殘障人士啦。其實好多好多好多唔同類型嘅義工。咁有啲人話：咦，我唔中意去真係咁埋身做 service 嘅，我可以做啲咩？假設你執相好叻嘅。你識得做一啲 program 啊，呢啲咁樣嘅嘢嘅話咧，呢一啲類型都有得做義工㗎喎。因為你諗下一個 program，譬如佢哋要 design 一張 poster 嘅話，咁邊個做咧？其實有時可能 centre 咧都冇咁多人可以做到呢啲嘢㗎喎。咁呢啲 centre 其實就好需要有義工嘅幫助嘅。我假設啦嚇，如果先生係處於一個狀態係我唔想改變自己所有嘢，但係我想有社交的話，聽完我講頭先咁多嘢之後，都係唔 OK，覺得唔想轉變，請你做療癒，請你做諮詢，因為如果你唔能夠令到自己去轉變嘅話，你嘅生命一定唔會有任何改變，明唔明白？咁但係你又好想個生命有唔同，又唔願意改變，咁呢度咪會角力咯，所以你會心很累噶。你會好攰噶。如果有呢啲情況，你唔做諮詢，其實就好難搞啦。咁當然啦，剛才我講嗰個小練習，大家都可以做下，得閒就做下。總之你個心一諗起，我 no 呢樣，我 no 呢樣，我唔睇呢個，我唔要嗰個，所有 no 嘅嘢，你都要諗翻一個正向嘅嘢出嚟。剛才我哋就做咗個 sample，就係講食物啦。你可以做其他嘢嘅，譬如我唔聽歌，譬如話我唔中意聽乜乜乜嘅歌，邊個嘅歌。你可以唔使講你唔聽佢噶嘛，你咪講你聽嗰啲咯，得唔得啊？都得噶嘛，係咪？譬如你話我唔睇 TVB，咁你唔需要講你唔睇 TVB 噶嘛，你咪講你睇嘅，我睇 Netflix 嘅，我睇 Disney 嘅，都得噶嘛，係咪？唔需要去講唔好 negative 嘅嘢，呢個係一個潛意識嘅 training 嚟噶。當你習慣講好嘢，所謂嘅好嘢咧，你個人都會開心啲。你諗下會唔會有一個人笑咗 no 啊 no 啊，唔會噶嘛，唔會噶嘛。通常講 no 嘅時候個樣都係皺下眉啊，唔係好開心啊嗰啲咁。咁你諗下講 yes 嗰個通常都係好興奮噶嘛。哇，我想食呢個，我想食呢個，哇，呢個都好開心喎，點明唔明白嗰個分別？所以我哋要令自己成為一個點樣嘅人，呢個係你嘅選擇。但係你想變成呢一個人而做唔到嘅話，呢啲叫糾結。每個人都有嘅，唔係一件好大不了嘅事。重點係你知道，其實可以透過諮詢係可以處理到呢啲問題就得啦。做練習只係一個協助，
並唔係一個可以好快脆處理到嘅嘢。我經常強調，我哋時間真係好寶貴，唔好用咁多時間喺度糾結啊。係啦，快快脆脆處理咗，開開心心過生活，唔係更好咩？係咪？好啦，今日解牌就解到呢度咯。如果你都有差唔多嘅情況嘅話，歡迎你留言同我哋分享下。另外咧，記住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條片，仲有撳埋上面個鐘仔，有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下次再見咯，拜拜。